好，Hello YouTube 觀眾們，大家好，我係希神。嗱，今日會同大家講一講傅穎 Teresa 先啦，係嘛？即係嗱，傅穎 Teresa 佢依家就出翻嚟講啦。佢出咗首新歌啊嘛，上個月。咁依家出翻嚟講翻啲嘢。喂，當時係點解好地地退休啊咁樣嘅咧？30歲啫喎嗰陣。咁又退休，但係當時你話，你未紅過，唔係啊，好多人話佢未紅過，其實我唔同意㗎，係啊，我覺得佢好紅啊，其實嗰陣係紅過㗎，絕對有紅過Cookie Mini Cookies 嗰陣咧，我係覺得佢係即係都叫有啲知名度㗎，即係相對 Stephy 嚟講，我覺得都不相伯仲我可以咁樣理解，差唔多，亦都覺得喂呢個女仔其實好靚嘅咁佢依家出翻嚟出首新歌咁樣又有冇人聽呢？問我頭先望一望咗得3萬2 view 啫嘛，係啊，一首新歌3萬2 view，你諗下依家即係娛樂圈幾難做啊！即係你唱首歌都冇點擊，其實真係幾難搞嗬！即係你咁講你作曲作詞一份錢跟住然之後去錄音一份錢，跟住然之後你揾人哋後製做混音一份錢，咁你拍 MV 一份錢，其實一份叫做唔好話粗製濫造，慳慳地做首歌出嚟，幾萬蚊，3幾萬啦，細幾萬啦，慳慳地喎，慳慳地喎，3幾萬走唔甩嘅，冇得走嘅。咁所以如果你話一首歌個投資去到幾萬，然之後翻嚟可能得幾百蚊甚至乎冇咁嗰個投資價值就去咗邊咧？即係你話依家香港冇咗樂壇咁樣，咁我又覺得都係嘅，得翻娛樂圈咁依家娛樂圈都可能冇乜啦，真係冇辦法啦，因為嗰個投資成本太貴，依家個個都話作曲家嘅，依家全部都係填詞人嘅，攞個 AI 用啲 Suno 嗰啲嘟嘟嘟嘟嘟，咁你就話哇作一首好好，佢最好嘅喎首歌，你唔好以為流流地喎，仲要係好嘢嚟嘅喎。喂，你想整咩都得㗎，整首 jazz 整首 tango， 整首 R&B 咁樣整首 pop 跟住整個 walk 咁乜都得㗎喎。咁你有 idea 俾個AI 咁就可以搞掂㗎咯。依家啲音樂真係可以好平可以好貴，但係你貴得嚟唔一定係好，平得嚟唔一定係差。咁但係啦，好多人都會認為你 AI 做出嚟嗰樣嘢就係粗製濫造啦。咁所以你依家去做一個音樂咧，其實好難做㗎。AI 嘅世代係咁㗎，好多時 AI 就哇你都唔做功課嘅，淨係 AI 下就算。AI 仲未做過功課，因為佢哋好多人咧，對於一啲好容易得嚟嘅資訊，會覺得呢一樣嘢係假嘅資訊，呢一樣嘢係AI 有機會錯，但係佢錯嘅比率唔高㗎，係啊。其實佢都係做 research 啫嘛，幫你咁錯嘅比率唔高嘅，咁音樂更加冇分啱同錯添啦。但係好多人咧，老一輩就會對 AI 有偏見啦，唔係好嘢嚟噶，假噶嗰啲嘢，其實都唔係嘅，睇你點用啦。係啦，即係好多時，好多時都以為喂容易出嚟嘅嘢就一定係差噶啦，唔一定啦，呢個年代已經好嘛。嗱，我哋講翻去佢哋俾人屈嘅經過先啦。嗱，佢認為佢係俾人屈，但係咧，我哋當咗係先啦，因為好多網友就會認為，有冇咁易屈到你有冇咁多冤案當年你又唔講嘅。係咯，當年你又唔講嘅，不過唔緊要，我哋按照翻佢嗰個故事內容去認定咗先睇一睇，咦，到底係唔係咁呢？佢個故事內容就好簡單啦。當時嗰個唱片公司咧入邊咧，其實咧就分工好明細噶。嗱，咁佢就因為呢一啲嘢咧，就得罪咗 TVB
咁嗱，呢啲叫做陳年嘅往事啦。當外界一直都認為佢係高傲耍大牌，嗱呢啲我哋慢慢分析佢係咪高傲耍大牌。即係其實好多人未紅先驕嘅，但係我哋轉頭分析。咁但係啦，佢講到呢一樣嘢就似層層啦，但係就死無對證嘅喎。同我頭先講嗰樣嘢一樣，我死無對證㗎啦。依家咁如果你係有證有據，點解唔一開始講咧？好多網友都會咁認為啊。當時佢就話啦，有個叫 A 同事A 生咧，就專門咧就負責咧就接對 TVB 嘅。但係因為佢係成日沉迷賭波，顧住落住，完全都唔做嘢嘅。要落住要咁耐嘅咩？係嘛？我又覺得落一落注啫，好快啫。就算佢沉迷賭波，都唔會話好影響工作㗎，係嘛？即係當然你話沉迷賭波兼沉迷睇波，咁你睇波夜晚嚟啫，唔緊要啦。咁就幫Teresa 就不停地推晒啲 job。TVB 當時就好主動，就揾呢個同事，就想即係透過呢個同事揾 Teresa 啦。咁然之後啦，呢個同事因為自己嘅問題咧，就用好多唔同嘅藉口就去推咗 TVB 啲 job。但係咧 Teresa 一直都唔知嘅喎。咁冇工作就揾佢啦，即係 TVB 就係咁推 job。咁你係咪耍大牌咁樣？嗱，我上一次見佢喺 TVB 好似都已經係美女廚房啦。係咁由於 TVB 嗰邊咧就頻食閉門羹即係就喂搞唔掂喎，你嘢都冇嘢翻嘅，咁就令到電視台嘅高層可能記者咁嗰啲啦，就以為喂係咪 Teresa 驕傲一滯唔合作，其實都兩個好大嘅謎團。第一，咁你作為一個藝人，唔同人合作就真係講唔通嘅喎。佢話佢自己唔合作，又真係講唔通嘅喎。好多時人揾佢，咁到底會唔會係冇人揾佢咧？根本就冇人揾佢，係嘛？咁扮好多人揾佢，會唔會又係咁樣咧？呢個就容後再去深入探討。但係第二樣嘢即係第一就冇人揾佢，扮有人揾佢。第二樣嘢就係，喂，你係咪真係幫人推 job 推到你自己冇 job？點解你唔知嘅？當時你唔知就咁又唔係好明點解TVB 咁耐唔揾你？作為一個當時都幾紅嘅藝人嚟講，冇理由唔知嘛？係嘛？你都會問下嗰個同事，你識講嗰個同事係專門對 TVB 噶啦，咁你都會問下嗰個同事，即係你啲同事專門對電影圈嘅，喂，係咪真係咁耐冇劇本睇啊？你都會問下嗰個同事。咁呢個同事專門對 TVB，咁我又認為你其實都會問下佢噶，係嘛？即係傅穎就喺嗰條片入邊啦，就嗌冤枉啦。喂，真係完全收唔到不過娛樂圈呢啲嘢真係好講求成個團隊。佢其實呢個啦，其實會唔會一個借口揾嘢去賴咧？一個完全叫做唔靠譜啦嘅工作人員嘅藝人幫佢孭鑊孭咗10幾20年咁，有冇可能啊？你哋覺得有冇可能呢樣嘢？我覺得可能性就唔係話冇。低啲咯，但係當然啦，我哋都會選擇即係冇第二個可信性，咩即係冇第二個諗法嘛，冇第二個即係冇個 A 同事走出嚟講下嘛，咁我哋就信咗先啦。即係依家大家睇世界盃都知啦，即係賭波其實就係家常便飯。咁但係啦，咁當時個同事掛住賭波而唔去理會佢哋去做嘅藝人去做嘅嘢，呢一個情況，我覺得唔係好成立喎。一個同事冇做嘢，然之後令到一個 artist 收皮，係嘛？係咪好似唔係好合理啊？即係如果佢想表達嘅嘢係咩咧？其實佢就係想，喂，
表達嘅嘢就係將所有嘅焦點啦，就引戰咗去呢一個叫做可唔可以叫豬隊友啊？係啦，豬隊友啦，係啊，嗰位傅穎，依家佢嘅想做嘅嘢就係我完全唔知情㗎，背後因為有個同事就係咁幫我推晒所有 job 佢，令我喺唔知情嘅情況底下被全香港嘅媒體就封為呢個未紅先驕嘅主要因素。其實咧，佢依家嗰個諗法啦，其實就好似一個打工仔啊，你可以咁諗啊。咁你解一個打工仔啦，嗱，你就將你寫好咗一個 proposal 啦，我成個 proposal 整好晒啦，咁俾咗一個 sales 啦，一個老細啦，咁樣啦，交咗proposal，跟住個客同你講，個 proposal 改少少嘢都幾好，都唔錯，改啲啲啦。跟住啦，個 sales 咧，因為懶即係你係做個 proposal 噶嘛，咁個客叫個 sales 改，跟住個 sales 懶唔改，唔攞翻嚟俾你改，我有嘢做，我要去賭波，我要去馬會投注，唔翻嚟揾翻當事人搞翻掂佢，跟住之後就話啦，佢唔會改噶啦，係呢個噶啦，你要就要，唔要就算啦，係嘛？咁然之後個客，喂，有冇搞錯啊？改少少你都唔制，但係咧寫呢個 proposal 嗰個人咧係唔知情嘅喎，係嘛？跟住然之後個客就喺度鬧啦，哇，有冇搞錯啊？你 Teresa 乜新鮮蘿蔔皮啊？改少少都唔制，點就牽涉到好多嘢出嚟啦，啱唔啱啊？即係嗱，如果你喺商業社會嚟講啦，呢個係叫做代理人風險因為你請個人翻嚟幫你手，其實好多時佢係一個穿針引線嘅角色呢個人係要好值得信賴，亦好可靠嘅角色。如果唔係，其實就真係會出事嘅即係你放咗個權力俾呢一個人，你完全信任佢啦，但係佢做嘅嘢其實佢代表緊你噶嘛，佢代表緊你，佢同 TVB 接洽都係代表緊你噶嘛。哎呀，弊啦！如果佢同 TVB 接洽係代表緊你嘅話咧，佢嘅個人嘅行為啦，其實冇得好講噶，佢個人行為完全就係你嚟噶啦。咁你知兩樣嘢，第一，你請得呢個人，或者你公司揾得呢個人去幫你做嘢，你冇去好好對住佢做好 motivation 啦，或者對住佢打好關係啦，人哋要害你，係咪真係害到呢？依家睇得出啦，害到啦。但係有第二個層面去講解係咩呢？咦？人哋害你嘅時候，係唔係你都需要犯下同等嘅錯誤，先會俾人害到呢？咦？好大機會喎！點解我咁講呢？點解我咁講？你試諗一下啦，即係Teresa 嚟講，佢冇諗過即係點解佢冇諗過 TVB 唔揾佢？冇點會冇諗過啊？好地地係嘛？你有新戲上映又好，有新歌出又好，TVB 揾你做訪問就梗噶啦，一定噶啦。呢一樣嘢啱唔啱啊？冇揾我，你唔奇怪嘅咩？第一點，第二點就係你做咗呢行咁耐啦，17歲到30歲17歲入行啊嘛，10幾年，你會咁天真？你真係阿嬌天真好傻啦咁樣，真係咁天真係覺得冇乜嘢咁啱唔好彩冇人揾，即係你依家嘅叫做未紅先驕，其實係感受到咁多位係感受到呢一樣嘢即係叫做扮親民啦，係嘛？扮親民啦。居心可測啊！嗰啲嘢其實所有嘅負面標籤全部都黏晒喺你個身上，係嘛？同埋有時誤會啦，你當係誤會啦，好冇？
你冇即時解釋，過咗幾多年啦，大佬，真係20年咯喎，真係20年咯喎。喂，大佬啊，當時嘅 TVB 即係陳志雲打骰嗰個年代啊，都唔同嘅公司啦，啱唔啱啊？都唔同晒，都唔係同一個世界。你依家先攞翻出嚟講，你依家先攞翻啲死無對證嘅嘢出嚟講。當時嗰個同事仲會唔會理你呢？嗰個同事可能都冇做啦。A 同事啊嘛，A 同事去邊都唔知啦。全部嘢大家認為合唔合理啊？嗱，我自己嘅角度嚟講，我覺得唔合理㗎。係啊，我自己覺得點解有嘢當時你唔講呢？有嘢當時係可以講好多嘢嘅喎。嗱，例如啦，我哋依家就算我冇咗 TVB 個大平台啦，我都仲有好多電影。嗱，你諗下啦，你拍個電影有廣告商有你嘅音樂等等，出碟嗰陣都仲好得㗎，出碟出歌出電影就最當正你其實你同 TVB 嘅情況就係你都我冇印象你拍過一啲咩好出名嘅電視劇係咪？你都係拍電影，咁你同 TVB 嘅合作都唔可以話係好圓滿㗎，都係訪問形式嘅合作啫，係嘛？或者綜藝形式嘅合作啫，都唔可以話啲咩㗎。咁如果係咁嘅層面啦，你又會唔會係一得罪 TVB 成個演藝圈可以收皮呢？我覺得冇咁大力啊，話 TVB 係嘛？即係嗱，如果你係做電視出身嘅，我都相信 TVB 做到，係嘛？封晒你咪封晒。咁但係你係做電影，你都唔係 TVB 個圈個經濟圈度嘅，係嘛？你就算得罪咗 TVB，你都係慢慢淡出啫，最多未至於去到咁啊。咁所以你話賭波關唔關事咧？係咪有豬隊友呢一啲咁嘅事咧？我認為唔係，我認為係一個死撐嘅我真係咁認為，啱唔啱？嗱，所以咧，我嘅諗法啦，總結一下啦，就係佢依個訪問主要係俾 TVB 睇。喂，當時唔係我耍大牌係真係，哎呀嗰個咯，陳太個仔啊嘛，陳小朋友A 先生 A 倫係佢問題唔關我事全部係 A 倫問題佢冇俾 job 我所以我同 TVB 有咩誤會，大家就唔好介意。我覺得係一個跪地嘅影片咯，係一個跪低嘅情況咯，我唔認為係事實咯。我咁樣會唔會好武斷但係呢個係一個我嘅主觀睇法啊嘛，我頭先客觀嘢講完，我都講一講我自己嘅主觀睇法嘅，呢個係我嘅主觀睇法啦，好嘛？好，今日講住咁多先，我哋有乜嘢下條片再見，拜拜咁多位。